Hello，大家好啊！忽然間有個直播，點解會呢？就係啱啱有位朋友仔咧就傾開偈啊，佢就話：喂，茶哥哥，你個茶壺仔咧咁污糟啊，洗一洗佢啦咁樣。哇，唔得㗎，紫砂壺唔洗得㗎啊！咁茶壺仔嚟講，應該係點樣去保養嘅咧？嗱，我做一次俾大家睇下啊！呢個係我個人嘅啫，唔知啱唔啱㗎嚇啊！你可以大家攞嚟參考。如果中意玩壺仔嘅朋友咧，可以參考一下嘅。嗱，而家我個茶壺仔咧就起晒漬嘅啊，因為通常嚟講咧，呢個茶壺咧我係愛嚟沖泡嚟嘅啊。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淋壺仔嚟講最好嚟講啊，就係用嗰啲烏龍茶係會比較好啲嘅。我哋咁樣去淋壺啦，啊，淋得多就自然會有茶漬㗎啦，就好似而家咁樣啦。點樣可以令到一個茶壺仔咧令身好靚好柔潤嘅咧？嗱，好簡單，我做一次俾大家睇下。嗱，工具要乜嘢咧？第一，有一個呢啲咁嘅豬毛刷啊，最好係豬毛刷喎，唔好揾嗰啲牙刷嗰啲膠刷喎。第二咧揾塊布，最好就係絨布啊，絨布咧抹落去咧先至靚嘅。嗱，好啦，而家開始啦，我哋要一壺滾水倒落個壺嗰度，唔需要有茶葉㗎嚇，一定要熱水啊！做嗰時咧就小心燙手喎。點樣同壺仔去沖涼咧？就係咁樣啦。等佢慢慢收水所以咧，如果你啲水越熱嘅咧佢收水咧就會快好多嘅哇！我哋落多啲水。嗱，我哋抹壺仔咧，千萬唔好咧濕水抹下一定要用熱水抹等佢收乾咗水先至好抹千萬唔好咧就有水漬嗰時咧一抹嘅咧個壺仔就唔靚噶啦嗱，好啦，我哋將啲水倒佢出嚟啦。個壺仔咧越熱咧就越好嘅，抹個壺仔嗰時好啦，嗱，隻缸水喎。好啦，我哋跟住咧要揾咩咧？紙巾唔係抹，揾紙巾少少就夠噶啦我哋咧要揾啲紙巾咧印一印呢粒滴滴嘅下邊唔好等佢有水漬，將有水漬嗰啲咧印一印佢索一索水唔可以有水漬咁而家個壺仔係熱㗎其實越燙手咧就越好嘅好啦，跟住咧我哋揾塊布咧墊住個壺仔啦揸住佢有啲水漬一定抹咗佢。而家就好啞色嘅係咪？好多茶漬呢個刷咧亦都唔可以有水喎。我哋咧就咁樣要頂住呢一個位個手柄位，大力一滯咧一刷落去咧有機會整爆嘅呢個位我曾經試過咁樣就喺度刷就 OK 嘅。陣間刷一刷咧就好靚身嘅啦個壺仔。
我拆半邊咧俾大家睇下。而家啲豬毛刷咧就比較難揾啲嘅啦。嗱，好啦，我哋跟住咧揾塊布咧喺度捽。有啲人咧就係中意用用嗰啲絨布咧，眼鏡嗰啲咧都 OK 嘅，去捽嘅嚇。我就中意擦一擦佢咧先至捽，咁樣咧就會更加靚身。嗱，擦嗰時小心啲喎，小心啲線出嚟喎。嗱，起晒油光啦已經。嗱，擦個柄嗰時咧真係要小心啲啊！嗱，好似會擦到個柄咧會斷開嘅嚇，小心啲。好啦，好簡單。嗱，好啦，俾大家睇下啦，而家個分別係點樣？嗱，擦完抹完之後咪好靚仔咧，起晒油光係嘛？好啦，你睇呢邊，嗱，呢邊仲係啞色嘅，呢邊未擦嘅，係啦，嗱，而家冇咁燙啦。嗱，我擦埋呢邊俾大家睇下。嗱，中意玩糊仔嘅朋友咧，要留意啦嚇，小心啲個嘴啊，唔好撞爆個嘴啊！嗱，係嘛？嗱，一抹咧就即刻起油光噶啦。睇下係咪立立令咧？嗱，係咪靚仔好多啊？而家唔會污質質啦，係咪？咁順便擦埋佢啦。嗱，最緊要咧個柄咧真係要小心啲。哦，搞掂。嗱，起晒油光啊，係嘛？係咁意整一整啫，捽一捽。嗱，呢邊我冇捽嘅，嗱，仲係啞色嘅。嗱，嗰層油咧仲未飆出嚟，係咪好靚仔啊？嗱，用開紫砂壺嘅朋友咧，可以試下我呢個方法。我哋而家呢個茶壺仔咧，揾熱水沖出嚟咧都有顏色㗎啦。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希望幫到你，拜拜。